咁我諗在座當中咧，即係對於呢個一加機制最熟悉嗰個咧，就一定係阿 Frank 啦。所以咧，不如我哋先請阿 Frank 咧，就住會有即係一加機制有啲新嘅發展都可以同大家簡介下。咁另外咧就即係就住頭先William 同埋 Dicky 嘅意見咧，都可以有一個回應。咁然之後我哋再開放台下討論啦。唔該，阿 Frank。首先就好高興啦！呢次我第二次參加呢個關注日嘅，咁先賣啲廣告啦，因為呢兩日我哋都一系列嘅宣傳，都係就一加，我哋依家推出一個新嘅會面諮詢服務。點解我哋會咁做咧？我哋又發覺咧，如果要入約快，咁起碼嗰個註冊嗰個成個程序咧，要做得比較快嘅。咁我哋點樣理順咧？好多海內外嘅一啲藥廠咧，對我哋一加個機制咧唔係太了解，咁所以變咗我哋咧就會安排咧有幾部分。第一部分咧就係所謂嘅講座，講座咧基本上係講一啲最即係基本嘅要求，即係首先佢要喺香港設立一個代理啊，或者一間公司，跟住咧就係一啲具體嘅提交一啲文件啊，或者嗰間藥廠咧要符合我啲 PICS 要求，呢啲係一般好多可能外國嘅地方咧對我哋個一加嗰個註冊要求都唔係太熟悉嘅。咁呢個講座咧就希望佢哋可以參與咗之後咧，了解咗，睇下嗰啲產品咧係咪真係有興趣喺香港上市註冊。另外一個咧，我哋依家想舉辦嘅一個工作坊咧，其實可能就針對翻有啲藥廠嗰啲朋友啦。咁我哋發覺咧，喺藥物註冊過程裏邊咧，反而最靠係藥廠嗰啲所謂規管事務嗰啲人員，即係佢哋了解我哋嗰個要求，咁佢哋交嗰啲文件咧，其實嗰個成個質素啊，或者係嗰個齊備性咧，亦都會相對提升。咁頭先William 有講咧，香港如果要發展成為一個即係所謂叫醫療及創新樞紐咧，有幾部分我哋覺得係要加強嘅。除咗係嗰啲臨床前嗰啲測試嗰啲啦，咁反而另外咧就係喺嗰個成個藥物註冊過程，我哋發覺少咗一啲所謂叫顧問公司，即係話咧，如果有啲公司佢本身對嗰個成個藥物註冊制度好了解，亦都對成個全球嘅藥物發展咧好清楚嘅話咧，其實佢哋可以掌握到第一個資訊咧，可以同我哋藥監嗰邊咧互相交流。我諗大家都知，我哋而家入咗 ICH 啦，即係嗰個國際醫藥法規協調會議。其實佢都係由嗰個即係個藥劑業同埋嗰個所謂監管嗰兩邊一齊組成嘅。其實佢哋就知道原來製造嗰邊先係行得最快，規管嗰邊咧就要知道佢哋點樣發展咧先可以配合。咁所以如果我哋透過工作坊咧，可以喺香港培訓到一班識得點樣去做嗰個藥物註冊提交啦，同埋做一啲顧問公司去幫其他啲藥企咧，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值得我哋去做嘅。咁另一個會面諮詢咧，其實我哋就諗緊咧就係因為有啲公司咧都係個別嚟我哋辦公室咧，同我哋開一啲會。咁我哋發覺咧，原來佢哋每一間公司咧，佢哋嗰個生產啲產品種類咧都唔同，有啲係先進療法，譬如啲基因療法啊，有啲咧就係一啲傳統嘅抗癌藥，有啲就可能係種即係已經係批咗嘅一啲註冊好耐嘅產品，但係佢而家可能改一改嗰啲份量啊，改一改啲劑型咧，就用一啲唔同嘅適應症。最近我哋都批咗一隻咧，就係嗰啲阿托品嘅眼水，佢真係可以減低嗰個近視嗰樣嘢。即係變咗有啲新嘅產品咧，其實佢都會上嚟同我哋傾一傾。咁因應翻我哋每一間公司嗰個產品同埋啲種類唔同咧，我哋就建議一個會面諮詢啦，即係一對一。佢上嚟，我哋真係就佢俾我哋睇佢啲資料咧，我哋就做一啲預審，跟住咧就同佢講解翻究竟你呢個產品如果喺我哋香港註冊，其實係需要提交啲咩文件同埋咩要求。咁所以我哋就推出咗呢幾個服務啦。咁頭先有提到一加咧。我諗大家知道咧，香港本身一個好細嘅市場，咁喺如果相對啲大藥廠啊或者其他啲醫療機構，佢要抌一啲資源嚟香港咧，其實佢要上市註冊咧，唔係淨係單單註冊咁簡單，佢真係要一個團隊咧喺香港咧，仲要做一啲上市後嘅監察啊，有啲產品回收啊等等咧，其實佢都要有一個團隊喺香港，所以我哋發覺咧，有啲公司咧，佢都未必肯，就算我哋想要求話啊，其實你有冇興趣嚟香港做註冊咧？其實佢哋都要諗好多原因先至嚟嘅。咁我哋以前就用兩個 CPP 啦，我哋叫就相對咧係一個比較簡單嘅，其實好多國家都有㗎啦，巴西又好，
新加坡、澳洲，我哋都睇到其實佢都有一啲所謂叫做verification mode，即係其實佢哋係兩個相對已經受過嚴謹嘅一啲審批咧，其實佢哋都覺得相對係比較安全嘅，咁嗰個審批程序就快好多。就呢樣嘢我哋都改善咗，我哋而家都喺會議嗰個註冊委員會都討論過咧，呢一類如果我哋覺得已經係相對安全，亦都係比較直接嘅咧，我哋都唔想喺個委員會度討論咁耐，直接我哋就可能用啲傳閱文件咧就做一個審批嘅。所以其實我哋而家一路都係加快緊嗰個同埋理順緊嗰個審批程序。一加咧背後嘅目的咧，就好似頭先William 咁講咧，即係我哋係想透過一加，除咗可以加快入約之外咧，我哋都希望培養翻香港本地一啲審批嘅人才。因為我哋嘅一就係一張 CPP，但係個加本身就係一啲本地數據啦。其實本地數據我哋都已經有少少改動㗎啦，喺2024年11月1號。就講到明華人或者亞裔人群咧收集到嘅臨床數據，我哋都接受嘅。所以頭先都有有位朋友講，佢話我哋我哋已經開放咗啦，即係如果你喺內地做，基本上我哋都接受，唔一定需要去香港再重新做一啲臨床試驗。反而有啲外國嘅多中心臨床試驗咧，可能佢會喺唔同中心裏面咧有啲亞洲嘅人群嘅，咁佢可能就要再個別抽翻出嚟咧，做翻一個分析俾我哋。呢個我哋都邁進第一步。另外咧，就算我哋話其實可能你用一啲人種唔係一定亞裔人種，但係如果係喺嗰個種族差異性咧係冇大分別咧，咁佢都係跟翻嗰個 ICH 有一個指引嘅，即係話咧種族差異你係可以透過有啲虐待動力學嗰啲去證明到佢係冇乜大差異咧，其實我哋都接受嘅。所以其實我哋都比較開放呢樣嘢嚇，咁就其實目的都係希望咧快啲攞到啲數據可以支持嗰個產品嘅註冊。咁因為我哋要睇呢啲數據咧，其實我哋就會變咗開始去訓練我哋點樣去學識喺嗰個臨床上面，究竟佢點解要用安慰劑，點解要用一啲最基本嘅療法，同埋佢定嗰個咧所謂嘅臨床嘅一個出嚟嘅結果係咪合理？呢個咧無論係全世界都開始咧都有啲唔同嘅發展，特別依家病人組織咧喺度咧，我都想講講 ICH 咧，佢哋都開始咧就話，其實每一個藥廠佢當佢設計一個臨床試驗嗰時咧，佢已經唔可以再用佢哋以前講嗰啲所謂嘅你高血壓咧，就係話防止中風，就作為一個我哋叫 surrogate endpoint，即係你一個間接性嘅出嚟嘅結果去證明呢隻藥有效。即係佢覺得咧，病人裏面咧係應該有自己一啲意見講話，其實可能咧我反而唔係着重你會唔會呢樣嘢，我反而着重我嗰個能力、活動能力，即係變咗佢設計嗰個臨床出嚟嗰個結果咧，應該係要徵詢病人嘅意見嘅。呢個就 ICH 佢依家一路都開始慢慢演變。咁呢樣嘢我都覺得值得係我哋大家一齊去深思嘅。咁好啦，我哋透過一加之後咧，將我哋成個審評嗰個能力提升之後咧，就好似正如咁講啦，就我哋可唔可以做一個所謂第一層審批？香港本身咧，我覺得無論係成個醫療發展或者人才咧係喺度嘅，有好多好頂尖嘅一啲科研嘅專家，佢哋可能就設計一啲所謂嗰啲最基本嘅啲，又特別依家有 AI 添即係你藥物研發咧已經差唔多可以用 AI 去幫你做一啲 modeling 嗰樣嘢，就發展得好快。咁跟住咧，佢設計完出嚟之後咧，我哋就講臨床前啦，就係頭先講一定有啲配套啦，跟住引申就到去嗰個臨床試驗。咁但係咧喺呢個審批過程裏面咧，其實我哋都發覺有一樣嘢，我哋都喺香港而家都仲要加強咧，就係點樣喺一個臨床嘅試驗藥物裏面，小規模嘅生產轉到一間大藥廠作為一個大規模嘅生產咧，其實佢呢度涉及咧一啲化學製造同埋管制，整個呢個咧係一定要一班專家去睇嘅。另外做臨床試驗咧就涉及一啲統計學嘅。咁所以呢一類嘅人才咧，我哋而家都開始喺度揾緊同埋培訓緊，自己我哋都喺度培訓緊。當我哋睇到呢啲嘢之後咧，其實我哋就會覺得究竟我哋有冇能力去做嗰個第一層審批？同埋一樣嘢，我覺得最緊要就係我哋做第一層審批咧，出到嚟嘅結果咧，要有一個認受性。即係你其實可以好多地方都話我可以做第一層審批，但係你出到嚟嘅結果，究竟有幾多人認受咧？呢個我反而覺得最緊要。要香港可以作為一個醫療及創新樞紐咧，就係你個藥監嗰個審批能力，同埋你出嚟嘅結果咧，大家都認受，大家都信任。呢個係我哋想最終嘅目的嘅。我暫時講咁多先啦。唔該。